厚底。落街我唔知你可唔可以返工，但係佢全部毛嘅，好得意嘅。如果你話着拖鞋驚甩嘅話咧，老闆娘好細心噶，佢仲有2條帶咧，可以俾你勾住，箍住個底嘅。喺裏面咧有2條嘅。咁呢對鞋有3隻顏色，嗱都係俾你哋玩下。你睇下着咗即刻自信心翻返嚟啊！嗱，我正常就覺得咧唔跨後面舒服啲嘅，好得意啊！你睇下呢對鞋。係啦，毛毛底係超軟熟。我着緊嗰對叫棕色，另外仲有象牙白同埋黑色，呢啲攞去操着啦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個底厚係4.5 cm，黑色係咪靚啊？黑色係易襯咯，但係我覺得米色靚啲喎。我覺得呢個色靚啊，呢個色好靚啊，象牙白。你睇下，嗱出邊買唔到嘅吓，今日真係批發價俾你哋。